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Software Shuffling 呢個節目。其實喺呢個節目咧之前咧都教過大家咧一個軟件咧就專愛嚟做全景相嘅。今集咧想再一次同大家研究下我哋拍攝全景相嘅技巧啦，同埋我哋用呢個軟件咧就點樣去做一個全景相。其實全景相咧而家好多嘅手機啊，甚至可能有啲嘅半專業級啊或者傻瓜機咧都有呢個功能噶啦。咁但係咧我哋用單反，我哋用呢啲咩技巧咧可以拍攝一張更加靚嘅全景相咧？咁我今集咧就同大家研究下，順便同大家咧睇下呢個軟件，亦都係因為呢個軟件咧，我之前所介紹過嘅咧係一個舊版本。咁我發現咧喺近期咧就啱啱更新咗 2.0， 而且呢個版本咧裏邊嘅功能咧都比舊版更加強嘅。所以咧今集咧同大家咧再次研究下，亦都詳細去研究下我哋全景相嘅技巧。嗱，首先咧睇下我哋今集咧，我會示範做出嚟有幾張嘅全景相。嗱，呢一張咧就會係其中一張嚟噶。咁我影嗰時咧就係因為呢一個教堂咧太高嘅關係咧，亦都當時我冇彎到咧，所以咧我就垂直咁拍咗3張。咁我同大家咧一陣研究下我點樣將呢3張咧就合拼成一張咁嘅相片啦。至於呢一張咧都係嘅，咁我用咗4張相去合拼出嚟噶，你見到嘅效果咧，亦都係一個好廣闊嘅效果。但係呢張相咧，我除咗用到而家你見到一個水平線好靚嘅效果之外咧，其實透過呢個軟件咧，我哋可以做成一個有少少魚眼效果嘅。好似呢一張就係啦，咁我哋出咗嚟效果咧，我同之前嗰張咧有少少分別嘅，有個魚眼效果，見到一個水平面咧係有少少彎曲嘅。另外呢張相都係啦，咁我用咗4張相咧，就係分咗4個角去拍攝咧，形成咧呢幅相最後咧一張嘅大相出嚟噶。咁而呢一張咧就係一個日落啦。頭先我哋見到嘅相片咧，佢嘅光差咧相對嚟講唔係太大噶。而呢張相咧，因為我哋日落嘅關係咧，如果我哋用翻普通嘅拍攝嘅話咧，出嚟嘅效果咧就可能2張相嘅顏色有少少分別唔同噶啦。咁我一陣間我就每一張相我哋有特別嘅效果咧，我都同大家去分析一下。嗱，首先咧我哋需要就呢個軟件啦。呢個軟件咧本身咧係就係 Microsoft 嘅出品嚟嘅，咁亦都係免費，咁暫時都係，咁遲啲會唔會收費咧我都唔知。咁趁而家咧仍然係免費嗰時咧，我哋可以下載咗嚟使用啦。嗱，留意下，咁呢個軟件咧分咗64bit 同32bit 嘅版本噶。如果你而家係用緊 Windows 8嘅話咧，我哋大部分都會係用到64bit 噶啦。咁如果你要比較舊啲嘅系統咧，用 Windows XP 版本嘅話咧，通常都會係32bit 噶啦。咁反而咧，如果你係用緊 Windows 7嘅話咧，有好多朋友可能係32bit，可能係64bit 嘅。咁我哋點樣去分辨我哋個電腦究竟係用緊邊一個嘅版本嘅話咧？佢好簡單，我哋只要喺呢度打開啦，我哋喺電腦裏邊，我哋 right click，我哋揀內容。咁好似我呢部電腦裏邊咧，你會見到喺呢個位置咧寫住64位元作業系統噶，意思話我部電腦咧就係64bit 噶。咁如果我哋咧使用嗰時咧，我係下載64bit 啦。咁如果你見到係32bit 嘅話咧，你下載32bit啦。但係咧我哋用法咧就其實基本上完全一樣噶。咁一陣間咧我同大家去研究下點使用呢個軟件咯。跟住嚟我就睇翻啲相啦。嗱，首先咧我想做最簡單嘅先，就係用呢3張相啦。你見到咧就教堂啦，底下一張，中間一張，上面一張，咁3張相咧我點樣合拼？至於個技巧咧，一陣間我再去研究下。當我打開個軟件之後咧，咁我只係喺呢度咧，我只要撩一個 Panorama 啦，我哋全景相，我將呢3張相全選。咁其實呢個軟件咧，佢個功能好強噶，佢自動會幫我哋咧，就算我哋垂直水平都好啦，佢自動幫我哋去調節噶啦，所以我哋唔需要做其他嘅功能噶。咁我哋跟住咧，我只有 Next， 佢就會幫我哋去運算噶啦。咁好快脆，你見到咧，已經成幅相咧將佢合拼埋一齊嘅，你發覺咧亦都好快脆，好神奇。咁我哋如果呢幅相咧，我哋發覺咧有少少，好似唔係咁垂直啊咁樣啦，我哋可以用個 mouse 喺呢個位咧，我哋去做嗰個旋轉嘅。好，適合之後咧，我哋停翻呢個位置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如果呢幅相冇問題咧，我哋照 Next。去到呢一步驟咧，咁我哋要裁咯，因為可能有啲空間太多咧，我哋唔需要噶啦，咁可以將佢拉翻細啲。
上方都係啦，咁啊下邊都係啦，咁我拉翻細少少啦。咁完成之後咧，我照 next 咧，咁就可以啦。幫我哋裁咗呢幅相。咁本來咧，我哋因為我哋個太近啦，我哋冇 wide angle 啦，冇可能影下成個建築物嘅。咁我哋透過我哋3張相，我哋垂直嘅話咧，我哋都可以成張建築物咧影晒啦。好啦，最後咧，我哋揀翻我哋嘅儲存啦，我哋可以儲存一啲嘅唔同嘅 quality 啦。咁如果我哋想可能靚啲嘅話，我哋可以揀最高啦，90啦，甚至可能我哋 set 到去99啊、100都可以嘅。咁完成之後咧，我只要咧 export 去翻我哋個磁碟裏邊咧，咁就可以啦。好啦，跟住咧下一張咧，咁我要比較咧，要詳細少少講解下咯。嗱，呢一個海岸線咧，我用咗4張相去拍攝噶。第一張係咁樣嘅，第二張係咁樣嘅，第三張同第4張，你見到呢幾張相咧，我都係用水平去拍攝。咁啊，我用咩技巧咧？當然，如果我哋人能夠有腳架，我哋將我嘅相機固定喺腳架裏邊啦，跟住咧，我哋每拍一張，我哋旋轉個效果咧，令到呢幅相咧個水平效果做得好好嘅。不過如果我哋冇腳架嘅話咧，我哋用手揸可唔可以咧？其實都可以嘅。其實呢個軟件咧都自動幫我哋做晒所有嘅校正，令到我哋有時候有啲偏差咧，幫我哋會將佢疊翻齊嘅。所以我哋可以用腳架係最好嘅。當然我哋冇腳架，我哋可以用手持我嘅相機都冇問題噶。咁啊，留意翻我哋拍攝嗰時候啦。咁我哋因為有4張相噶嘛，咁我哋每張相咧，我哋注意翻佢嘅重疊位。好似睇翻我呢個位置啦，嗱，呢度第一張啦，我影到係呢個範圍噶。咁第二張我打開去睇下，嗱，我哋相對嚟講咧，我要有翻大約係呢幅相嘅1/3以上我做個重疊。嗱，你見到我呢幅相咧，其實我去到呢個位置噶啦，第二張其實已經唔止1/3噶啦，即係超過係2/3咁上下噶啦。咁其實我留意下咧，嗱，1/3多少少啦，其實最理想嘅話咧，其實可以係一半。一般我拍攝嗰時咧，我都會預一半多少少嘅。咁我哋越多咧，會安全少少嘅。咁當然啦，太過近嘅距離咧，太多相咧，會浪費咗我哋計算嘅時間啦。咁啊，一般我哋預係一半到，咁啊可以噶啦。我呢幅相咧，如果我跌翻過嚟咧，差唔多係大約大半左右啦。咁我睇下第3張我哋係點樣咯。第3張就係呢張相啦。咁呢張相咧，如果我貼翻過嚟睇下個位置咧，都係差唔多可以去到大半。因為我呢幾張相咧都比較攞多少少嘅，咁其實頭先講過，我哋一半到已經好足夠噶啦。咁最後呢一張睇睇，呢一張咧同之前嗰張咧，見到我位置咧差唔多都係大半噶啦。咁我呢4張相咧就可以我嚟做一個全景噶啦。咁至於你話光差方面咧，因為睇到呢4幅相咧，當時影我個環境咧，我哋左右兩邊嘅光差咧，相差唔大嘅，可以用到相機嘅全自動測光功能咧，都冇乜問題㗎。不過有時候如果我哋去到一啲地方比較光差大嘅話咧，其實最理想方法我哋點做咧，就係我哋喺某一個位置，我哋想將呢個位置係呢幅相嘅主體嚟嘅，我哋拍攝一張，我哋調校好我哋適當嘅光圈啦、快門啦，我哋覺得係最理想嗰個度數嗰時候咧，就用手動模式將呢個度數咧記下佢。即係保證我哋跟住落嚟影4張或者以上更多嘅相片嗰時候咧，每一張相我得到嘅光圈、快門啦、佢 ISO 咧都係一致嘅。咁出嚟個光線咧就唔會變啦。咁只可能有時因為某啲地方嘅光差個關係咧，可能出嚟會暗啲或者光啲都唔定㗎。但係起碼我哋出嚟個色澤咧係唔會變嘅。咁呢樣嘢大家係好重要。留意翻當時我哋個環境咯，好似而家我呢張相上個環境啦，因為我由左邊我一直咁掃過去右邊去拍攝嗰時候咧，而每拍攝一個位置佢嗰個變化唔大嘅，而最後得出嚟嘅結果咧，其實相機幫我自動測光出嚟咧，我結果係完全一樣，每一個嘅都係同一個嘅光圈快門，喺呢個情況嚟講咧問題唔大。咁但係遇到一啲嘅光差大嘅話咧，大家要留意下啦，最好咧就固定翻我哋嘅光圈快門同埋 ISO。咁好啦，咁跟住睇下呢幅相咯。咁頭先咧開始嘅時都見過呢幅相啦，我哋可以做咗一個水平面係完全水平嘅，或做咗一個效果咧就係個水平面咧成一個弧形嘅，好似我哋魚眼鏡效果。咁我哋睇下我哋點去做咯。咁好啦，我哋去翻我哋呢個嘅軟件裏邊啦，我哋按一次，咁去喺呢度咧就按 New 得噶啦。咁原先嗰個咧我就唔要啦，刪咗佢。咁我去翻咧。我放上嗰個 folder 裏邊啦，
今次有4張相嘅，咁我都係啦，全選就可以啦。步驟都係咁樣啦，我哋 next 佢開始幫我哋運算啦。好啦，今次咧見到咧有少少唔同咗咯，因為我哋相片又多咗啲啦，同埋咧我哋呢個幅相咧，我哋係令到我哋咧可以做咗啲唔同嘅調校工作嘅。咁我可以將幅相放大啲先。嗱，呢個位置，咁如果我哋首先我哋想愛水平嘅，咁你而家發覺到呢幅相咧，同佢嘅格線嚟講咧，都好似有少少唔係咁水平喎。咁我哋可以轉下去嘅。轉咗佢，咁呢個位置咧，我哋變成一個完全水平噶啦。咁如果我哋而家呢幅相係滿意嘅話咧，我哋就可以 next， 佢完成咗噶咯。咁嗱，留意下呢幅相頭先嗰時咧，因為隔開邊嗰啲空位咧，其實我都唔要嘅。好多時我就將佢裁咗算數，我可以拉過嚟，將啲空位咧我唔要咁多啦。咁拉過嚟咧，我完全將佢裁咗佢，將一啲冇嘢嘅地方咧，我裁咗佢。咁我哋 next 咧，見到幅相咧就裁咗啦。咁但係呢個軟件咧，仲有一個好強大功能喎，會幫我哋將一啲原來我哋影唔到嘅地方咧，將我哋咧用近似嘅畫面咧，將佢填補嘅。咁我睇下個效果點樣先。嗱，去翻我哋上一個步驟呢一度啦。咁我只要按呢個 Auto Complete， 留意下個畫面，做完之後有咩變化？突然間咧，你見到咧，佢將我哋旁邊有啲嘅建築物啦，個天空咧，佢幫我填補落去。其實留心睇下某啲位置啊，其實你發覺咧呢度咧有少少怪怪地噶。咁但係因為呢個幅相嘅關係咧，就見到咧都係一啲屋頂嚟嘅，而喺4個角度咧有少少怪怪地咧，就其實唔係太角嘅。咁我哋咧就沿海啲咧，幫我填補翻一啲我哋失去咗、我哋拍攝唔到嘅景物嘅。嗱，咁樣我哋喺呢度咧就完成咗呢一張我哋海平面係水平嘅相咯。好啦，跟住咧我哋去翻之前嗰度咯。嗱，今次咧我想將呢個海平面咧，本來係一個水平嘅，變成一個魚眼效果。咁做法好簡單嘅啫，我只要咧喺呢度中間擺埋去咧，見我哋 mouse 啊變成一個上下有兩個三角形嘅，將我推出去。你就將我哋嘅水平軸咧放咗喺下邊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一個水平軸，而上邊呢個位置咧就變成一個弧形啦。如果我哋弧形咧，我哋唔夠，我哋可以再推高少少，將個水平軸咧再降低啲。咁完成咗之後咧，做法都一樣噶啦。我哋 next， 今次都係啦，我用翻呢個 Auto Complete 啦，會將我哋喺呢啲位置咧填補翻一啲嘅建築物噶。填補完之後咧，呢幅相咧就變成咁樣噶啦。咁當然啦，你可以選擇我究竟係我係裁咗佢唔要嗰部分啦，或者我哋可以試下填補先啦。填補完之後，發覺有啲位置咧，咦，好似唔係效果咁理想嘅話咧，我哋先將佢裁翻細啲，將一啲嘅瑕疵咧就我哋 cut 咗佢啦。完成之後咧，我哋可以 next， 咁呢幅相咧亦都裁咗咯。哇，兩個唔同嘅效果啦。咁其實睇翻呢幅相咧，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效果做出嚟嘅。去翻第二個部分啦，我哋喺右邊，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選擇，按落去咧都唔同嘅效果。咁你可以揀一個你適合嘅效果，先至去 next。咁咧出嚟嘅相咧有好多唔同嘅創作噶啦。嗱，好啦，跟住下一步咯。我講到頭先咧，我哋因為嗰幅相咧，我光差咧相差唔大噶。嗱，好似呢幅相咁樣，你見到咧，我係用2張相合併出嚟啦。我有張嘅全景相，但係你見到右邊呢個位置咧，因為係一個日落嚟噶。如果我哋用咗自動測光，我哋將幅相去咗呢一邊，我係唔見到太陽嘅。我係做一個自動測光去拍攝嘅話咧，喺呢個情況咧，絕對你2張相咧出嚟嗰個測光出嚟嗰個拍攝一個度數咧係唔同嘅，最後得到個光暗啦都會唔同嘅。如果喺咁情況咧，將2幅相去合併嘅話咧，呢幅相咧就會中間咧就形成一個強烈嘅唔同顏色對比啦。所以喺呢個情況嚟講咧，我哋絕對一定要用手動。咁我哋點拍咧？因為我哋今次日落嚟嘅，我哋主體咧就係呢一邊啦。呢張相我哋只要拍一張合適嘅相啦，一張好靚嘅日落相。當然啦，日落我點拍啦？好似我哋啲基本需要啦，好似我將一個曝光補償啦，我哋要降低，大約係1至2級啦，出嚟嘅效果就會最靚噶啦。好，我拍完一張之後咧，
記得我哋留低翻呢一個嘅所有嘅 ISO 啦、光圈、快門，跟住咧我哋將相機咧移去呢一邊啦，移去左邊呢個位置咧，我哋再拍攝一張，因為兩張相係相同嘅關係咧，呢邊出嚟嘅效果同呢邊咧係完全一樣嘅，咁我哋合拼出嚟嘅相咧就肯定會靚噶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再教其他嘅咯，咁呢張啦，跟住咧我睇下呢張相啦，呢張相咧其實我係用咗360度去拍攝噶，總數咧見到咧用咗12張相，我哋企喺個中心點裏邊。當然頭先講過啦，有腳架最好，冇腳架嘅話，我哋用手動盡量將我哋身體咧保持一個水平。我哋移動時都係水平，我拍攝個畫面咧都係盡量去保持水平。同埋，因為我哋係一個360度旋轉個關係，個光差一定有問題噶啦。可能我哋喺某個方向見到太陽，某個方向係見唔到太陽嘅話，所以我哋測光嘅標準咧亦都好大問題啦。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用 MO。究竟我哋邊一個景，我哋作為一個標準嘅話咧，就係由你去決定啦。假設我呢幅相，如果我想用呢個位置嘅，因為其實咧我這幅相咧，我係比較喜歡呢一個古城牆，所以我由呢個古城牆裏邊咧攞咗一個最適合嘅測光。到時我亦都盡量咧，我安排喺呢個古城咧，就呢幅相片嘅中央嚟嘅，所以咧我用我呢個古城去做一個咁嘅測光啦。咁跟住咧以後所有每幅相咧，跟翻呢個古城測出嚟嗰個讀數啦。好啦，咁我睇下呢幅相我做出嚟嘅效果咯。我再撩一個啦。總數嗱呢度咧原來係14張相先真，頭先講12張相咧其實少咗啦。好，我將佢全選啦。今次咧肯定咧計算會慢好多噶啦，咁我 next 啦。好啦，咁我哋完成咗之後咧，你見到幅相咧因為我用手揸相機嘅關係咧，見到咧，如果呢個軟件幫我砌翻呢個水平出嚟嘅話咧，你發覺咧啲相咧有高有低嘅喎。如果我哋又即係用腳架，我哋水平咗個位置之後咧，我旋轉部相機去拍攝嘅話咧，呢個效果就會理想好多嘅。咁但係佢都仍然可以幫我做到。好啦，咁睇下呢個效果咯。其實咧，因為我用360度拍攝嘅話，佢會將我哋前同後咧都會駁住。你睇下，你睇下啦，我將佢拉動，無論點拉動咧，呢幅相咧都係唔斷嘅，直至我拉翻轉頭咧，我又見翻我中間呢一個嘅城堡嘅。拉翻呢邊都係啦，咁或者我哋睇下唔同嘅效果，譬如呢一個效果啦，又見到個效果咧就好似我中間有個圓圈喎，我企喺呢個位置咧，我將佢咧拍攝，咁睇下我哋要求一啲唔同嘅效果啦。我哋將相 output 出嚟咧，想要邊一類？見到咧喺度旋轉緊嘅呢一種啦，呢種都係啦，見到咧都係成個畫面喺度旋轉緊嘅。咁我哋要一啲咩嘅效果咧？咁我哋選擇邊一類型啦。好啦，咁跟住咧我講第一個啦，好啦呢度啦，咁我哋要嘅重心啦，我愛翻呢個嘅城堡喺中間嘅，或者甚至我哋 output 出嚟咧，只有要一部分都可以嘅喎。咁我哋但係喺後邊咧，我哋只有做一個裁放。而家我呢個古城上咧就擺喺中間啦。咁睇下個水平面咧啱唔啱啦。咁而家同埋不過喺呢個效果嚟講咧，通常我哋都唔會做一個嘅點樣圓眼嘅效果啦。一般咧我會將個水平面咧做咗喺中間，係一個水平嘅線條嚟嘅。去到呢一度咧，跟住咧我哋就 next 啦。跟住咧又見到咧，亦都幫我哋咧就已經係變成一張好長嘅全景相啦。咁如果我哋呢啲地方我哋需要軟件幫我填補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咁撳 auto complete 嘅。好啦，完成咗啦。雖然咧喺我影片裏邊咧係好快嘅，咁實際上面咧一張14張相合拼出嚟嘅效果咧，佢花嘅時間咧都比較長嘅。咁完成咗之後咧，你發覺如果呢啲嘅填補嘅位置咧，你覺得唔係咁理想，我哋都可以將佢收翻窄少少。我哋睇下啲效果啦，我拉翻過嚟啦，放大啲，變咗有啲效果咧，變係怪怪地嘅。好咗啲好咗呢啲位置啦，填出嚟咧唔係咁靚嘅，我哋可以後期我哋用 Photoshop 或者用其他軟件咧，我哋可以做一啲修改嘅。咁完成之後咧，我只要咧 next 啦，跟住咧就可以再 output 啦。咁留意下咧呢幅相個像素啦，呢幅相像素咧已經係過億噶啦，好緊要個像素嚟嘅。好啦，最後啦，我睇下另外一個嘅做法啦，就係我4張相合拼出嚟嘅。留意下呢個位置，我哋喺呢個位置，我哋喺左上角一張啦，
跟住右上角一張啦。第3張係咩位置咧？應該係右下角嘅，跟住先至係左下角嘅相嚟嘅。咁你見到佢寫好似一個之字形或者 S 型咁落嘅。咁如果我哋4張又簡單啲，如果我哋係由9張上去合拼出嚟嘅話咧，我哋留意下上咧呢個位置第1張、第2、第3咁落嚟嘅，第4、第5、第6、第7、第8、第9咁樣行嘅，一個好似一個 S 咁行出嚟嘅。同埋留意我哋每張相嘅重疊位置，同我之前講過，最低限度1/3重疊嘅，無論係左右上下我都需要。好啦，再次我睇下呢個相嘅效果啦。我只要全選就可以啦，按落去跟住咧 next， 跟住咧佢要好快脆咧將呢幅相咧就合拼咗咯。咁都同樣地啦。咁如果要我哋有啲水平唔好啱啊，咁我可以經過呢個修改移動啦。完成之後咧，我都係 next， 咁啊去到咧我哋跟住可以儲存呢幅相啦。好啦，咁喺到最後嗰時候咧，有啲朋友會唔會問我，點解今次我唔用 Photoshop 咧？其實 Photoshop 咧有呢個功能嘅，可以做到呢個全景相合拼嘅。只不過喺我經驗嚟講咧，而家我用呢個軟件既免費又方便，同埋個功能咧係比 Photoshop 更加強，做出嚟嘅效果咧更加靚嘅。所以我建議大家用呢個軟件，好用 Photoshop 啦。好啦，咁我去到呢度啦，咁我下次再見，拜拜。